快板。我有你，快走！哇！呢啲帆船啊！佢哋又冇咩工業啊、出產啊，乜都冇，因為種嘅嘢啦，最多可能有嘅，但係工業肯定唔得，種植啲泥土又唔好。啲泥土真係好易，但係啲水又唔係好呢個係咪神廟嚟嘅？咁周圍都係啲古蹟。因為佢哋好耐之前已經有人㗎嘛。哇！你唔好彈過嚟啊！唔好啊，望住我啊，大佬！